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霍德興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我哋嚟到旺沙買珠嘅Bukit Dinding。Bukit Dinding 咧，響吉隆坡市區都係屬於一條好熱門嘅徒步路線啦，而且呢度咧有好多條唔同嘅路線㗎。每一條路線咧都有一個代表嘅顏色，而今日我哋咧就係揀咗一個最長嘅路線Mini Tahan嘅。OK 啦，依家係8點15分，人齊啦，開工開工。有人吗？我这边没有爬山的，它有點。应该戴手套的这个要，这个不是拉绳子，这个没有拉绳子，它的石头你要跨石头。哇！一開工就俾你爽下先。Mini Tahan Trail 咧，我自己本身都係第一次嚟啦。咁呢度咧，好多人都講係響吉隆坡市區範圍入邊咧一條難度最高嘅 trail 嚟嘅，一條難度最高嘅 hiking trail 嚟嘅呵。所以今日我哋專登咧就約過幾個朋友咧過嚟呢度試下啦。咁響頭先嗰個 trail hit 嗰個 signboard 嗰度咧，我話影咗俾大家睇啦。呢度每一條 trail 咧都有一個代表嘅顏色嘅。咁Mini Tahan Trail 咧，我哋就要跟黃色嘅牌嘅呵。我哋從 trail hit 咧行咗大概20分鐘到啦，都係一直咁樣上落。咁我前邊位隊友咧，佢之前有嚟過嘅，佢話Mini Tahan嘅路咧，全程都係咁樣一直上落嘅。終於有少少平路可以透翻啖氣啦！從 starting point 行咗大概1.8公里。而家我哋又翻落去海拔67啫喎，大家聽到我嘅左手邊咧有車聲啊，就係馬路邊嚟嘅。大家睇到嘛？出邊有車嘅，呢度嘅海拔係大概70嘅。係，hello。係。哇！仲有後升 area 添。哇！呢度一段上山，前面大塞車俾大家睇下。Mini Tahan今日都咁多人。Hello。途中咧，呢度有棵大慳樹，
打卡打慳水俾大家睇下，好多人影相啊！我就唔排隊啦。打慳打卡船，太多人啦，我唔等啦。咁因為布基甸丁呢座山咧，佢本身都唔係好高啊，所以我哋從 starting point 行咗差唔多2個鐘，3K 幾啊！依家嘅海拔咧都仲係190幾嘅咋。因為係一直跟住個山旁邊嘅路咁啊，上上落落，上上落落，所以嘅耳珠一直都唔識上嘅。而且咧，一路上咧都好多啲咁嘅上落啊，俾大家睇下嗱。咁樣拉繩啊，短短一匹牛拉繩啊，跟住好多樹根啦，呢啲咁嘅嗬。行咗4.5K， 依家我哋穿翻出嚟，從 Jungle Trail 穿翻出嚟 Tar Road， 依家係衝頂，好多人啊！今日都遇到好多熟朋友。我哋終於到啦！登頂成功！登頂成功，唔好掛住搞手機。誒，嗰兩個咧？呢度冇線，因為我沒有意見嘛，我沒有意見嘛，因為他們來不來我不懂，我是 OK 的，4個人打，他們來不來，他們。從 starting point 我哋行咗4.9K， 2個鐘40分，終於嚟到布基甸丁嘅山頂，俾大家睇下呢度。因為好多條 trail 啦，唔一定行布基唔一定行呢啲大坑啦，所以山頂好多人嘅，甚至乎有啲人咧係從 Tar Road上嚟嘅。呢度仲有埋飲料。落山啦，落山啦！而家我哋跟 Blue Trail 藍色嘅 trail 落山。呀！藍牌。哪里呢？对。啊！完成啦，完成啦！我哋翻出嚟 trail hit 啦。從今朝早開始，我哋行咗3個鐘20分。我哋啲樂低已經出到嚟呢度等咗我哋，沖埋涼食埋飯啦。沖埋涼食埋飯咗，佢哋已經出咗嚟好耐咗啦。咁樣就我哋行咗大概6.5K 嘅，我就覺得今日咧我哋應該係冇行到 full loop 嘅，因為我哋落山嘅時候咧，我哋行咗 Blue Trail。唔緊要，今日只係我哋第一次，下次我哋再嚟過。恭喜完成！OK， 我哋下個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